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套別墅，係有私家花園嘅，650萬嘅總價，房產面積咧220方，但係實際使用嘅咧去到差唔多500個方。首先我哋而家睇到咧係入門口呢度，非常之風正，而且係東南位嘅。而家太陽喺我嘅左手邊西邊，我哋呢邊係打東南位嘅方向，好大嘅花園入嚟，非常之靚啊！兩邊歡迎你翻屋企嘅花，非常之靚。呢個花園好大嘅，我哋要行快少少走過去。呢邊咧係我哋別墅嘅後花園啦。我哋行過嚟呢邊睇睇，非常之風正嘅花園，而且咧呢個位置值得同大家重點講下，係東南位嘅。前邊咧係冇房嘅，冇樓盤嘅遮擋，前邊係園林，小區嘅園林非常之安靜。好啦，呢個後花園同我哋嘅別墅後門都係連通住嘅。我哋稍後喺前門入去睇睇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入到屋企玄關位呢度咧，入嚟首先有一個細房間，呢個房間咧都係有明窗嘅，睇到出邊嘅遠景。客衛洗手間，第一個洗手間。我哋入到呢邊睇下個廚房，非常之方正，而且都好大嘅明窗，睇到門口係種啲花，非常靚。煮飯都心情好靚仔嘅。好，呢個餐廳同客廳咧做咗一個好大嘅推平。之前咧呢度有個浴室2層樓梯嘅，咁而家咧係推平咗，做個吧台，生活非常之有滋有味喺呢度。而且值得一提呢個中空嘅6米高，而家呢個客廳係6米高嘅，非常之闊氣闊綽嘅客廳。我而家上去樓上睇睇房間。我哋而家行到2樓上嚟咧，首先睇到有一個好闊綽嘅洗手間，係2樓使用嘅。呢個房間咧都係有好大嘅窗嘅，呢邊睇到小區嘅遠景，非常之安靜。出邊咧唔係馬路，好安靜嘅。咁呢度咧業主做咗一個多功能嘅廳，第2個客廳啦。我哋呢度可以睇到6米高嘅高空，非常闊氣，好靚嘅水晶燈啊！呢邊做咗個書房。我哋而家上3樓睇主人房嘅空間。上到嚟3樓啦，首先同大家介紹下呢邊咧。一個好大嘅房間，我哋而家睇到有45個方，出邊咧有大陽台嘅。呢度咧同大家介紹下，本身咧係2間房嘅，即係我呢度係間咗一埲牆，係2間房嘅。因為而家業主做咗一個打通，後期如果需要咧可以砌分嘅。呢邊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呢邊首先好大一個空間係可以擺衣櫃嘅。首先睇到我哋尊貴嘅主人房洗手間。好闊綽，